我吹廣東大笛，又唔係印度笛，印咗條白蛇嚟嘅。公子啊，此處舊時何方，是何年代啊？而家係2021年嘅香港，呢一度就係凌霄排練場咯。點解你會嚟咗呢度嘅？我適才正在用膳，忽然聽到樂聲，轉眼就嚟到此處啦。那樂聲。就好似呢支叫做廣東大笛，你哋杭州西湖人識噶啦，即係唢呐。最唔同之處咧，好雄壯，好熱鬧，最啱新年噶啦。頭先你講緊食飯，攞去食團年飯啦。团年饭啦！在凌霄
莫太平事。祖国国泰民安，大家身体健康，新年快乐。